嚟㗎，你一個星期已經出晒味㗎啦。你收到滿意，你再倒，知道嘛？你可以俾嗰啲老人家先質佢。我相信你收到，你係唔會失望㗎。你係唔會失望㗎。我老豆啊，佢前一日啊，佢係爬嗰啲龍啊，嗰啲黃皮樹啊。人哋放學嗰陣時，下午5、6點鐘嗰陣時，嗰啲細蚊仔放學，嗰啲細蚊仔放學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老豆專門爬上去摘嗰啲黃皮落嚟俾人哋。佢喺樹嗰度跌落嚟，係跌落嚟，唔可以食。但係呢，如果你話個牙啊，哎喲哎喲嗰陣時嚇，你嗰啲牙齒啊，哎喲哎喲咁嗰陣時呢，你可以濕啲棉籤，淋濕個棉籤，可以用個牙咬住佢，佢就唔會話哎喲哎喲咁樣叫。一陣間佢就會開心。你話哎呀，我食咗嗰啲唔乾淨嘅嘢啊，想嘔唔出，仲有一個辦法我話你聽，因為我哋以前阿嫲帶大嘅呢，一直用呢隻嘢，我係知道喎。我哋以前唔係老豆老母帶大㗎，係阿嫲帶大㗎，知嘛？如果你哋話食咗啲生冷嘢，食咗嗰啲唔乾淨嗰啲嘢嗬，食咗嗰啲燒烤啊、生冷嗰啲啊，你可以用個棉籤。如果係漏嘢，我仲驚過你啊，老細！我推廣我仲驚過你啊！你聽我講，如果你話想嘔唔出嗰種情況嗬，食咗啲生冷嘢，食咗啲嗰啲唔生唔熟嘅嘢，用個棉籤淋一淋佢，你懟喺你呢度懟喺你呢個位置呢度嚟。你唔係話一啖啖咁啜喎，同你講我呢啲嘢係唔可以食，但係呢，你放少少喺脷嗰度呢，佢就會咁樣同你出來，知嘛？佢係會同你出來。呢隻樟木油個能量佢係大㗎，呢隻能量係大㗎樟木油。我哋羅定人真係由細到大用到大㗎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以前細個啊？生虱乸，講真啦，你哋有冇試過生虱乸？生虱乸嗰陣時成頭㗎，真係可以講話成頭㗎嚇。我阿嫲幫我倒啲樟木油落去，敷喺頭嗰度，敷滿晒，敷到濕晒嗰啲頭髮都濕晒咁樣嘅，再用條毛巾係咁樣焗住佢。你哋有冇生過虱乸？如果係70後、80後嗰啲，我應該諗你哋應該會用過。生虱乸以前啊，焗半個鐘，用把梳落嚟，嗰啲虱乸咇啲聲響。你有冇講假？你話係咪真啊？39蚊拍一送一，拍一送一，你放心。嗱，可以拍返去俾你老豆老母用，可以自己。你39蚊，你有2針，你俾1針佢，你留低1針自己用。而家呢個係特價㗎，而家呢個係特價。佢唔係話特價就唔好，佢係做一個宣傳，做一個推廣。就係賺你嗰一個人氣。嗱，呢個嘢知嘛？你收到嗰陣時，你可以聞下佢個味道。你聞下佢個味道，再倒喺手心嗰度。你咁樣捽佢，搓佢。嗱，呢度位置，樟木油佢係洗得㗎。嗱，佢咁樣捽。我哋80後以前細個都由細到大都用到大。嗱，咁樣攞嚟捽，晚黑抽㗎嚇。呢啲咁噶，抽來也抽去啊！嗱，你係咁樣攞嚟執，呢啲咁樣攞嚟，呢啲咁樣抽噶。你一陣間你就唔會，你一陣間你就會開心。嗱，呢隻嘢，佢係老樟樹蒸出嚟噶，佢唔係話炸花生油喎。你諗佢要幾多老樟樹先可以蒸得出來啊？花生油呢，你求其炸，你都可以炸出好多，只要有花生就得咯。但係呢，樟木油呢，佢要老樹根佢蒸出來嗰啲，佢就靚啦。係啊，老樹根蒸出來嗰啲佢就靚啦。6歲以上佢可以洗，如果6歲以下嗰啲，我話你聽點樣洗下，因為我屋企都有個 BB，
我嗰隻就係2歲嘅嚇，2歲到6歲之間，嗰啲皮膚好嫩噶，好嫩噶。佢唔開心咧，佢喊嘅咧，佢呢度就肯定係唔開心噶啦。嗰啲細蚊仔喊啊，如果你哋做過老豆老母嗰啲啊，你呢啲咁噶，呢啲細蚊仔佢一喊咧就係呢度噶啦，你就倒喺手心嗰度，2歲以上噶，倒喺手。